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你少少時間。我想問你識唔識唱歌啊？唱歌啊？唱咩歌啊？咁啊，我有隻歌咧叫做《人設崩壞》，要挑戰高音嘅。高音你 O 唔 OK 啊？高音，我聲底前排啱啱壞咗喎，不過都可以試下嘅。OK，你係做咩職業㗎？我係做音樂啦，我係唱歌同埋 keyboard 啦。咁你叫咩名？我叫 John，Jon John。好，我俾你聽一次，跟住我哋就唱㗎啦喎。好啊。Are you ready？ Yep。有個已遭破壞的心，心軟亦不夠硬，靈肉裏下沉，誰亦不能信任。挽救我怕不夠自信心，暫停靈魂腐化，想翻身就擦眼，都無權過問。哇！佢個高音真係好靚啊，同埋咧帶有一啲舒服。大家覺得佢唱成點咧？記得喺下邊留言同埋參與我呢一個人設崩壞嘅高音 challenge 啦！